掌管宇宙萬物嘅神啊，我哋要按你嘅大能讚美你，要按着你極美嘅大德讚美你。凡有氣息嘅都要嚟讚美耶和華，因着你嘅憐憫，我哋得到唔配得極寶貴嘅救贖恩典。可惜我哋唔珍惜，有時仍然犯罪，得罪咗你。感謝主，當我哋憂傷咁樣嚟到你嘅面前求赦免，承認我哋嘅罪，並悔改時，你便賜我哋機會重新擁有正直嘅靈，使我哋贏得救恩之樂。